即係我依家一次過祝獅子座同處女座生日快樂，係聽咪講先？係咪下個月有一次 KKBOX 聽先？喂，唔係講笑，雖然話距離完整的我去到呢一隻人類愛情學，其實隔咗幾耐啊？3月出㗎，係嘛？有冇人答啊？即係 Auntie 記唔到㗎啦，依家已經。你哋年輕嘅腦袋唔幫手記下，我記唔到㗎，都差唔多半年啦，係嘛？係其實錄咗好多歌嘅，跟住如無意外，其實我諗緊透唔透露，都透露得嘅。如無意外，唔使一個月又有啲嘢可以聽下㗎啦，係啦。跟住嚟緊就可能係密集式嘅出歌，追翻少少進度先啦嚇。唔係啊，成個年頭都好多嘢搞緊啊！即係儘管係呢個 project 係人哋寫嘅歌啦，但係我個人係好專注做一樣嘢，即係譬如，即係唔計我平時話針織嗰啲，咁平時我針織嗰啲真係即係冇壓力噶嘛，真係打發下時間舒嘅啫嘛。但我今年兩單真係大壇嘅針織咧，我真係好專注做針織咯。方頓之幻象我都要講下，包括阿方之象同埋阿寶城賀年係啦。我諗住改個名俾佢改唔到，係呢兩件大作品咧都寄翻公司啦，然後就一直有個大箱裝住咗，因為我哋公司會有個叫 artist room 嘅嘢咧，咁就會存放，即係有啲客人啊寄俾我哋嘅一啲物品啊咁樣啦。咁我就有一大箱嘢擺咗喺嗰度。咁其實嗰條走廊仔就有啲窄。咁阿 May 姐成日就話：你幾時清啊？你幾時清啊？咁我話等阿家豪攞走咗喺我屋企個避震先啦。我依家個屋企我有個即係嗰啲雜物位咧，我係喂，基本上係成個雜物房都俾阿家豪哥哥個避震啊壓住咗噶。我話家豪哥哥幾時攞走，我咪幾時攞個箱嘢翻屋企咯。咁跟住有一日，我自己都頂唔順，即係就覺得喂，等等先。如果家豪真係拎走咗個避震之後，我咪真係要將呢箱嘢攞翻屋企，攞翻去做乜咧？我又唔想拆咗欄，即係嗱，譬如因為保誠保險嗰個係喺街噶嘛，佢哋會喺啲欄上邊噴一啲防火物料噶，即係講真，拆翻嚟用又唔係，唔知攞嚟做乜噶啦。再包括阿方島之幻象，其實方島之幻象咧就容易啲處理，因為我好多都係散件一忽一忽，即係其實我要攞翻嚟去縫翻一套衫俾自己着都係冇問題嘅。但係最近閒下完全唔係針織咁啦，係啦。咁跟住送俾你哋，你問準屋企人先喎，大幅噶喎，你哋問下屋企人先啊。保誠保險嗰個一幅個噃，優惠。一幅咁樣嘅喎，嗰啲人哋電視牆係即係整嗰啲咩雲石嗰啲，你係一幅針織咁啊吧？房間有位係嘛？我再研究一下。最終咧，我好狡猾地，咁有一日 May 姐翻到嚟咧，佢又冇發現冇咗個箱嘢喎。我話May 姐，你唔覺得有啲咩唔同咩？我原本想連 May 姐都瞞騙，我想。跟住然後佢係喎，你拎走咗啦。跟住我講唔到大話，跟住我將個詭計講俾 May 姐知。
啊哈哈哈，根本就係迷你倉嚟㗎。喂，等先，喂，唔係，我依家同你哋講咧，你哋唔好，喂，你哋唔好剪出嚟啦，唔係啊，真係，我哋好秘密㗎，唔好啊，到時揚開咗咧，喂，真係唔好，好唔好？啊，幫我保守呢個秘密。唉，嗱，一起聽就有呢啲煩㗎啦，我真係，其實我好危險㗎，成日做一起聽，我成日當咗自己同朋友傾偈咁，呢度有成班可能隨時會出賣我嘅人。可唔可以俾翻少少信心我？大家可唔可以幫我？喂，唔該，幫我保守呢個秘密，真係，哎呀，唔該你哋啊，幫我保守呢個秘密，真心。哦，我知嗱，你哋如果真係要剪咧，你幫我 bit 咗我頭先講得最重點嗰啲，即係譬如我收咗喺邊啊，哎，都唔好出，都唔好透露我收咗，好冇 OK？我真係應該唔係啊，因為嗱，依家啱啱開始咗9分鐘，我預設咧，我公司仲未有人入嚟嘅。聽到咩？高 Sir 喺度咩？麻甩迷你倉，真。喂，我冇睇你哋啲留言。喂，真係咩？有高層喺度咩？喂，唔好咩 Warner Go Chan，唔好喺度揞口。喂，好喎，你同我係喎，我佢哋。哎呀，環亞嗰邊好似有位啊，我交俾 J 風啊，咁樣有冇人信啦？你哋自己諗下有冇人信？係啊。好啦，我哋講過第二個話題好唔好啊？我哋不如講翻想講歌定講咩？你哋發下問啦。唔係啊，我又好擔心。其實我好多嘢可以分享嘅，講歌曲，但我驚呢度講咗，其實我叱咤樂壇都只係重複㗎咋。我我係其實係分享欲滿滿嘅，即係你唔好睇我呢排，我只不過係懶咗玩 social media 啫。其實我今日排咗少少版嘅，前排咪去咗東京咁，其實我都係有任務在身嘅，我係寓工作。即係其實又唔係叫寓，唔係，簡直唔係叫寓工作於娛樂啊！我直情係公器私用啊！嗰趟 trip，仲要同我同行阿 Yan 啊，我哋華立真高層啊，我係我啲好朋友，呢啲時候仲唔同佢講，我話阿 Yan 啊，公事交晒俾你，我租架車，第二日陪我行一啲某啲店，好快閃咁樣，真係3日2夜走咗啦，哈哈！有冇咩靚相啊？其實就冇啊，我唔知啊。依家其實個人都懶咗影相噶啦，都唔好話嗰啲自拍嗰啲啦。真係除非有時真係覺得化妝師化到個妝好靚，我先至覺得唔得，我要記錄，因為我平時見唔到自己呢個樣，我要留個倩影。啲自拍越嚟越唔熟手噶啦，話你知，隨住呢個時間嘅流逝，年紀嘅增長。就講下公主抱，仲好意思，你知唔知啊？嗰日就係阿 Yan 跟我嚟拍 MV 啦，咁然後咧，佢話陳雷有單嘢，其實佢話佢覺得佢作為朋友，即係佢唔用同事身份，佢話佢作為朋友，佢覺得佢應該要先同咗我講嘅，但係佢係偷笑住咁樣講啦。我咩嚟㗎？跟住佢話唔係，佢係因為我真係想你有啲心理準備，因為佢話因為高層咧就即係就託我今日拍 MV 一定要帶到一啲片翻去咁。唉，咁唔好講啦，你講咗就唔自然噶啦嘛。我話唔好同我講，我話既然係高層要嘅素材，我要俾最自然嘅佢。吓，無啦啦真係好笑，佢哋真係話因為中間阿 May 姐啊，仲有我哋阿劉總啊經理啊就嚟咗探班，咁就話喂，不如都影張相先啦，陳雷同細佬影先啦，你哋黐埋一齊影啦，咁樣跟住我哋咁啱就拍到嗰個石膏像嗰一幕，我哋企喺隔籬真係好似羅浮宮嗰啲看住啲雕塑嗰啲保鏢咁啊，其實
我哋兩個都着西裝咧，勁似嗰啲保鏢。跟住我就企得勁正經啦，我就諗住我同個細佬一人一左一右咁樣夾住個雕塑咁樣影張相啦。跟住佢話企埋少少啊咁，我當時都仲冇任何意識嘅，咁就心諗都係嘅，影翻張合照唔好離行離啦，企埋少少。企埋少少之後咧，細佬無啦啦搭我膊頭喎，跟住我就心諗，我嗰下都冇意識嘅，即係定係阿 Yan 講一句佢親密少少啦，細佬你搭佢膊頭啦咁，勁鬼啊！總之佢就，但係我當時都冇意識嘅，跟住細佬真係搭喎，佢仲要係搭得勁生疏嗰啲，即係掂住個膊頭啦，所以我當下就已經望一望佢嘅手，跟住阿 Yan 就話細佬要做噶啦，咁跟住就係接下落嚟你睇到嘅片段，係啊，冇扮嘢根本好開心，我冇話我唔開心啊。我冇講過我唔開心喎，我係唔可以轉嘅喎，我話俾你知，細佬你試下咁樣抱我，即係抱翻我入化妝房，我 OK 噶，但係唔好轉我啊嘛，你轉得好急噶，你知唔知？真係想嘔嘅，放翻落嚟嗰陣，完全冇氣質嘅，佢哋明明想我做 Nancy 嗰啲，完全個效果係出唔到嚟，抱還抱唔好轉，知唔知？係啊。即係嗰啲休息，即咁我着住高踭鞋，傻嘅，邊個抱我入房我都 OK 啊，抱翻我入房添嘛，我唔想行，講真，仲要公主抱我入房我，即係完全係好，即係孭我入房我都仲揞住，但係即係俾人孭嘅感覺，你係會揞住唔舒服噶嘛？公主抱梗係冇問題啦，我同你講啊，華納每一個人都要輪住公主抱我啊，知唔知？實開心㗎，傻嘅咩？但係唔轉得啫嘛，同埋嗰下太驚嚇啊，太突然啦，我完全毫無心理準備啊，知唔知？每一個我依家好似嗰啲我都唔識形容。嗱，special 4個，每一個輪流抱抱一次。我翻到公司，我每一段路我都唔想自己用隻腳行你就自己分配路段吓。講笑啫，係。家豪抱我轉，抱唔抱得起啊？大家認為啦。MC 抱唔抱得起我咧？會唔會講得太多吓？想睇好輕啫，其實有冇同 Gigi 嘅趣事？有喎，佢咧Gigi，我哋嗰日起咗個名俾佢啊，商業知啊，我叫佢。我一行出嚟，佢就係嗰啲，點解 Gigi 每一次對住我就真係迷妹咁啦？跟住我話收翻起你呢個樣，收翻起係啦，專業嘅，我哋今日嚟個專業嘅。我行出嚟就話，雷你今日好靚啊，雷你今日好有型啊！即係 Gigi 係，總之，每一次都係咁。我話 Gigi 唔得太浮誇。你有冇印象咧？有一次我開一起聽咧，你同 Gigi 開嘅。你留意翻佢都係咁讚，我話真係夠啦 Gigi 太過分啦，係啦，咁然後跟住每一個動作每一下 Gigi 都係咁，我話張曼芝真係夠啦，太商業，唔好做呢套，係啊，唔好搞呢啲嘢。佢唔係即係嗰個位，同埋嗰個位又唔需要情緒價值嘅，即係。但係總之喺 Gigi 喺我心目中就好 Q 啦，總之就係我個人咯，我唔可以即係肉麻恐懼症啊嘛，係啦，唔好對我講呢啲情深說話，跟住每一次佢想講或者點我就得咁樣，跟住然後咧中間有個 break 啦，放飯啦，佢入咗嚟化妝房啊，叫阿 Angel 幫佢補下妝，我唔知係佢叫定唔知邊個叫啦，即係可能有時啲 making of 都會影到 Gigi 就話補一補咁啦。我記得啦，阿 Yan 話 Gigi 塊面閃靈靈，即係好似反光得太勁。咁我同 Angel 就話，識唔識㗎？呢啲依家興呢啲啊，依家個眼底啊，就係要有呢啲細緻嘅閃靈靈啊咁。
係啦，咁跟住就有一幕我都有影到阿 Gigi， 公器私用，做導演我成日讚 Gigi， 但係喂，我啲讚係冇咁廉價噶，我讚得就真係真心讚，係啦，我大讚 Gigi 噶，真係，我拍完個 MV 係不停讚嘅，即係我喺 IG 咪出咗個 post 嘅，我真係同任何人講，我都真係要多啲 MV 要揾先，佢太有天分啦，因為同埋出到嚟咧，其實我有其他嘅歌手朋友都同我講，佢話喂 Gigi 真係拍得你好好，同埋最緊要係咩咧？其實譬如我隻新歌《人類愛情學》，終於又提及到講咗18分鐘啦，終於提咗個新歌嘅歌名啊！我新歌啊，《人類愛情學》啊，即係其實佢係一個 drum and bass 嘅節奏咧，所以其實個 MV 咧係好需要剪到嗰種節奏感出嚟咯。第一個 cut 我就已經好滿意啦，其實即係我就已經覺得哇，佢捉到嗰個節奏喎，其實好難嘅，即係就算你拍得我哋靚，或者係你拍得啲嘢靚，唔代表你後期製作得好咯，真係好有 sense 咯，我覺得。同埋佢喺服裝方面，即係今次呢5個係咪5個造型？我唔記得4個定5個，即係都係阿 Gigi，即係佢聽呢隻歌，佢覺得係應該要係既然我哋由原始嘅愛情講到現代嘅愛情，佢都想喺造型上橫跨幾個即係經典嘅造型，即係譬如有嗰種羅密歐與朱麗葉嘅感覺嘅嗰種啦，又要有旗袍啦，然後佢又想咁佢又知我中意幽靈公主，我見到有人見到白色毛毛嗰個有講話幽靈公主，我都覺得犀利。即係因為其實我哋都係攞咗一啲意境意象咁樣去，但係其實阿 Gigi 係真過向後望一望，啤一啤大家圓嗰啲，Gigi 係應承我㗎當時，去到拍攝現場，喂咁多，即係對我嚟講嗰啲都叫對手戲嚟㗎啦，喂咁多呢啲交流嘅，喂黐咁近嘅同細佬，後期即係嗰啲錯覺嗰種都係我，即係我又唔叫拗翻嚟嘅，咁確實覺得咁樣好睇啲嘅，係啦。原本黐得好埋，我又覺得喂唔使咁埋啊，唔係啊，同埋我同細佬都年紀上都有啲差距咧，我驚你放到咁埋咧，開始你望到嗰個皺紋上嘅分別啊，即係我盡量唔想同啲年輕男女黐得太埋，講真，咁樣一前一後 OK 嘅，OK 嘅，咁樣雖然。即係我啲皮膚狀況都唔差，係算係咁嘅其實。咁啊，跟住就即係以我呢啲咁爛保養嘅人嚟講咧，我唔知點解，尤其係今年啊，我係突然即係我係好突然間覺得，喂，真係同埋你一日過咗35之後，其實你四捨五入就向下一個字頭噶啦嘛。呢個時候我望一望我自己，都唔似啫，好彩啫。跟住我揾到個原因啊，你唔好話眼細係襟老啲嘅，真心。你揾下市面上邊啲眼細嘅，即係容易啲襟老噶。你揾一啲眼細嘅人出嚟，係特別襟老嘅，我真係覺得。即係講真，如果你我唔講眼大嘅嘢，我講翻我自己眼細啫。即係我以前其實細個咧，隻眼都有啲戚嘅。我唔係好中意自己對眼好戚嘅，所以以前我細個化妝咧，係下眼線都畫得勁，就係要扯翻對眼落嚟咁樣啦。咁咧，但係隨住年紀咧，咁都真係會耷喎。啊，佢耷下，我反而覺得喂唔係喎，依家剛剛好喎，對眼嗰個情況，講真。幾襟得喎，眼細細，眼戚戚咁又，總之你冇得同我拗嘅，我呢份人就咩都俾我拗翻生嘅，咩都可以當成優點吓，好襟得嘅係，有爭住嘅，但係我通常都係即係將啲市面上唔認為係一個
一個優勢嘅嘢攞出嚟放大佢變成優勢啫，係尖尖㗎，尖尖㗎，喂，係咪先？係，所以同我一樣眼細嘅年輕嘅朋友唔使擔心，你哋襟路㗎，同埋都要做下運動嘅，講真都要飲食都節制嘅，係啦。好啦，點解會傾隻歌傾到呢度？都好嘅，其實傾下呢啲即係無關歌嘅嘢，因為我歌嘅嘢其實我下個禮拜叱咤樂壇，咁啊留翻叱咤樂壇先講咯。其實每一次都係借個一起聽嚟傾偈嘅啫嘛。講嘅 MV 唔離題係啦，跟住就講到係咯，咁啊最終導演去到現場嘅加戲咯，咁就同阿細佬有多啲互動咯。咁但係同細佬拍我又敬業好多嘅，係啦，即係就冇嗰啲話咩忍唔到笑啊嗰啲冇啊，好專業嘅呢啲。草莓音樂節有冇透露？有冇透露？透露咗我會參與噶啦。下個禮拜開學啦，係喎，唔好扁嘴啦。去到我呢啲年紀，已經唔記得咗開學係咩樣噶啦。係啊，有時間唔時都會懷念下人哋有學開啊。唉，都明嘅，我以前都唔會想開學。係咪啲功課做晒未啊？通常我都係8月，通常係咪依家25號？哇，差唔多要臨急抱佛腳噶咯，要寫噶咯。通常都係咁噶啦，都係呢排要搞掂噶啦，唔好提做緊功課。分班好恐怖哦，因為咧，始終我唔喺香港讀書咧，都會想聽下你哋講，即係每一個學期都要分班噶，定係點樣噶？好有趣啊！其實我真係好多中學嘅歌迷喎，中學生歌迷。你睇下，一講開學，啲喊喊 emoji 好多，我就斷定，好多中學生係咪？應該係中學生啦。我懷疑大學生就未至於去到個喊喊嘅，係啦。中四分組唔齊，小學生添啊！咁我再謹慎啲先。冇啊嘛，頭先阿姐姐講啲嘢冇嚇親啊嘛，幼稚園啊，睇下講下啲咩先。跟住講啦，確保今晚冇飲醉，唔係陳三歲。喂，其實我嬲咯，嗰次我開 live 唱 K，你哋係咁話我飲醉，我發誓啊！其實同埋我係好少飲酒啊，我只會同我即係最 close 嘅人飲酒㗎咋。而我同我最 close 嘅人飲酒嘅時候，我根本就唔會有呢啲閒暇去開 live，大家就會交流啦嘛。我發誓，我只係飲茶，只不過係我依家份人越嚟越豪邁，我都唔知點解。我睇翻我同家豪 GU 嗰啲相死啦，我咪同佢有嗰啲4連拍嘅。我依家慣性，我覺得我依家有少少咧變翻細個嘅自己咯。我細個好中意咧啲表情整蠱做怪。我今年36，我走嚟依家似翻以前細個啊，但係我好舒服咯。即係無論係我講嘢啊，或者係即係開 live 又好啊，即係好，我唔知啊，即係總之係沒有我在意嘅人嗰種感覺好正啊，你知唔知？即係無論係嗰啲樣啊，我唔需要刻意去搞到自己好靚女啊嗰啲咧，總之就係好放鬆。我同個好朋友影張相咁咪搞下鬼咯。但係重點係咩咧？我嗰幾年拍我慣性撐大個鼻哥窿做埋晒啲古怪嘢嘅時候，我到正式同 GU 真係影嗰啲正式嘅相，我都覺得，咦？點解我鼻哥窿都會輕輕好似比我之前嗰啲樣，即係我都撐大咗。但係嗰啲時候就真係需要翻靚女少少交俾客戶噶嘛，
點知我鼻哥窿收唔翻，我發覺我慣性咗，死啦！我就覺得喂唔可以咁喎，太放鬆太放鬆。其實適當時候我哋係要有翻少少偶包嘅，即係你客人都即係客戶都唔可能都未必希望你太放鬆咯，講真。但係就係往往同好朋友一齊嘅時候，我就覺得嗱，講真，如果隔離嗰個唔係家豪，我當係咯，你俾個細佬我咁樣，我都唔至於會影啲咁醜怪嘅相咯。係啦，邊個嘟咗一巴車埋去？係我有嘟嘴咩？我撐大鼻哥窿啫喎，好似冇嘟嘴喎，好 Q。講邊撐大鼻哥窿呢個？有我有嘟咩？係咩？哇，唔使咁多，有嘅，哎喲，有咩？唔好咁啊吓，唔好喺度玩呢啲，唔好玩呢啲指證啊吓，成堆友咁樣出嚟，我依家尷尬啦，完全唔記得咗自己做咗啲咁嘅動作。百褶短裙得唔得？我都想話喎，因為其實我同家豪咧就影咗一輯真係喺 studio 影嘅 GU 嘅一啲相。哇！我想講，我呢個真係我真心讚，今期 GU 係靚到傻咗。因為當時 May 姐同我講話有呢一單工作嘅時候，我話好啊咁，跟住佢就俾我睇佢哋新一季嘅 PDF。我話 May 姐講真㗎，咁靚嘅今期超級靚，根本就係我平時中意嗰啲顏色嚟㗎，超靚。即係如果講真，即係同埋 GU 都有話，即係今季想揾我就係因為佢哋有好多針織啊，秋冬同埋啲針織。講真，我自己平時織嘢我都會用呢啲配色，所以我見到 PDF 嘅相我已經好開心好興奮。跟住我去到 fitting，我係讚到即係 May 姐都聽唔落去，覺得我太誇張。我話唔係啊，May 姐真係好好睇，同埋其實我好中意影一啲比較 casual 嘅有型嘅相嘅，係啦。咁我覺得今季 GU 就係嗰種 casual 得嚟，其實佢有好多有型嘅款，佢哋俾好多男裝我着嗰度擺，就算係啲女裝啲裙都好有型噶。跟住我就心諗係我中意嘅顏色啊，全部都係啊，我好期待，都係幾時可以俾到大家睇。我夠膽講，無論係我定係家豪嗰一身造型，真係太好睇，真係太好睇。嗰輯相係我直情覺得係可以列入我入行以嚟頭三影過最中意嘅相，真係好中意，所以大家期待下啦。真係頭三中意，我覺得我要直情係影完之後，我話喂，專輯裏邊內頁嚟嘅喎，呢啲根本就係我啲顏色嚟嘅喎。係啦，跟住我就俾客戶睇下我平時譬如 Pinterest 嗰啲我收藏啲咩，因為我好中意睇啲配色嘅。我話我平時就係收藏呢啲嘢，所以其實佢哋今季轉咗個設計師咧，係應該都講得，因為其實你上網 search 就知，佢係以前Marni 嘅設計師，依家去咗 GU 度做。我話怪唔得啦，我話講真，我一開始做即係針織嘅時候，其實我參考好多 Marni 嘅配色咯，佢哋嘅配色係做得好靚，咁所以我織嘢嘅時候，我都會參考呢一啲配色咁所以就想講翻點解由百褶裙講到呢度咧？咁就係因為太 colourful 嗰批咧，我哋其實已經有影咗噶啦，即係每人都各自有5套咁樣啦。咁所以咧就懷疑活動當日同埋因為佢有分幾個系列嘅即係又有 playful 啊、minimal 啊、sporty 啊、cozy 啊咁樣。咁我哋當日好似就係冇影到 minimal 嘅，咁所以我同家豪當日就係着得比較黑白灰少少，就着翻另外一個系列 minimal 咁啦。咁我話客戶好有信心喎，整咗對白襪仔同埋嗰啲百褶裙俾我。我自己收到嘅時候，我都嚇一嚇，我得唔得㗎？我仲着唔着到呢啲嘢㗎？咁
所以我都嗰套衫對我嚟講就係一個挑戰啦，係啊。但係其他系列對我嚟講係，喂，Top 冚啊，係寫咗我名噶。我話你知，其他嗰啲系列係寫咗我名噶，好靚啊，真係。係，唔好意思。係啊，跟住我啲朋友見到就話，我好似考完 DSE 做訪問咁啊，即係好似問我考 DSE 嘅感受咁啊，着到我話都好多謝你，即係咯，好好啊，呢個情緒價值都好好，係。即係因為如果依家有任何嘢要叫我演學生，我絕對係會拒絕嘅，係啦。我唔講嗰啲咩，唔講嗰啲咩同唔同意開學呢啲嘢啦，係啊。因為我呢啲就唔返學，但係日日都喺屋企學習緊好多嘢嘅。哈，嗰個喂，提翻啲，哎呀，我見到你講乜，唔好提啦嗰啲。以前講真，嗰陣咩都接啦，嗰陣係咪先？嗰陣都係希望可以維持到生計，繼續做音樂嘅啫，係啊。咁難得，我終於可以依家可以做到自己喜歡嘅音樂，我就盡量唔想扮學生妹啦，你知唔知啊？我都好難噶啦，講真，係啊。唔好再講啦，喂，你哋唔好抄埋呢啲嘢啦，我哋做人向前看好冇？唔好再成日揾以前嘅嘢出嚟啦，我都冇去睇翻噶啦。我個人係一係就睇而家，一係我哋就向未來去看，知唔知？我哋人要向前看啊！禁止大家再抄以前啲嘢啦，唔該，係。唔好再講啦，三陽啟泰吓，唉，我知啊，細佬係咯，出賣我啊嘛，然後佢 IG tag 我 inbox 佢，我話細佬我係唔會 share 噶，我話翻俾你知先。會唔會拍戲？暫時都冇呢個打算。其實都有啲人邀請過拍戲嘅，真係，唉，咩時候我會拍咧？講真，即係真係等我喺音樂度都可能都輸出夠啦，或者係當我有一日可以完全擺低偶包啦，我率先絕對會係好想拍喜劇嘅。講真，我對我自己有信心。係，我性格上擺低咗啲偶包，但係嗰個容貌上，我依然係希望自己仲有得靚嘅時候，我希望自己都要靚，係啦。因為如果真係喜劇嘅話，即係我個人係會覺得，如果真係拍戲咧，我唔想自己有任何嘅束縛啊，係啦。咁所以如果我顧慮到呢個角色可能我會有一啲束縛嘅時候，我就寧願唔好嘗試住。同埋其實好多導演或者監製揾我拍戲咧，即係佢唔會無啦啦揾我做學生妹啊，或者嗰啲斯文大女主角噶嘛。咁佢都揾到落我度，佢都真係好有冒險精神啊嘛，係咯。咁通常都係揾一啲好，即係基本上揾得我做嘅一啲角色，其實都好類近。咁我就即係我覺得我個人只係麻甩咗啲啫，但係其實就有一啲角色我又覺得，唉，我又唔係好想喺銀幕度展現咁樣嘅我住咯，係啦，咁所以就霸氣總裁 OK 喎，好似幾好，演社畜都 OK 喎。唉，同埋即係我暫時仲係有好多興趣想做，即係唔工作嘅時候，其實我喺屋企係過得好充實嘅，我就仲係好享受
嗰啲完全獨處宅喺屋企唔出街嗰啲時候咯，咁所以就我都知道拍戲係會花費好多嘅時間咁咯。今年有幾多手牌？係咯，我哋講下歌啦，好唔好啊？傾翻下音樂啦。哇，你睇下我真係好叻㗎，咁樣自己屋企自言自語39分鐘㗎啦，過咗嚇。講翻下音樂就係首先就原定咧，即係其實依家你哋都知啦，有一隻歌係 Pandora 寫俾我嘅。咁原定真係諗住做嗰個，因為佢其實嗰隻係第一隻做好嘅，亦都可以話其實係因為 Pandora 我開啟翻呢一個 project。2年前我同公司已經計劃㗎，因為當時我已經知道自己要開紅館，我已經同埋嗰期已經知我寫咗好多，即係寫咗念嗰隻碟嘅歌。我覺得我想唞唞嘅，真係，即係接近全創作嘅專輯，當時計埋念已經有3隻，我好想唞一唞。咁就同公司講話，不如都即係，但係公司都會希望我繼續出歌噶嘛。咁我只係想創作唞一唞啫。咁嘅話，我哋不如開 project。所以其實嗰陣我哋初步嘅諗法就係，其實都係想同啲 band 合作嘅。我哋係揀咗好多隊 band 出嚟問佢攞歌。其實喺2年前已經有聽過唔少樂隊嘅歌。咁但係我就發覺原來唔係每一隊我欣賞嘅樂隊，佢哋寫俾我嘅歌都好適合我。我覺得都係比較適合佢哋自己去演繹翻。咁所以就都真係嚴格篩選㗎，其實。咁跟住就一直都未有一啲好合，即係譬如你就算得一隻好合適，但係都未至於要開啟到一個 project 啦。即係至少我哋要收到接近3至5首先可以開啟一個 project 㗎嘛。咁咧就真係發散咗問好多人，但係其實又唔一定個個咁及時又交咗啦。有啲提完之後又冇一回事，我又冇去追啦。咁同埋又講真係紅館之後，我又有好多靈感去創作咗《型》呢隻碟。即係嗰期嗰個，即係25年真係寫咗好多歌，好有諗法。咁然後就覺得咁人哋寫歌俾我呢件事，我唔想夾硬做咯，即係希望真係揾到適合我嘅歌先去做。咁就直至到今年年頭，2年過去了，係真係2年喎。其實23年尾就開始想做呢個 project， 2年過去了。Pandora 就喺1月份俾咗佢哋，之後你哋會聽到嘅嗰首歌嘅 demo 俾我，我一聽就覺得好好聽，冇辦法，哇！呢個歌我要啊，好好聽啊！咁你要咗之後，你又唔想拖人哋咁耐啦，然後就同公司講話，不如啟動啦。同埋我咁啱年頭就接咗一啲針織嘅 project，同埋由上年開始多咗好多人揾我寫歌，無論曲定係詞都好啦，就多咗好多人揾我寫。其實我依家市面上仲未推出嘅，我寫俾人哋嘅作品，我計過下啦，都仲有6、7首。所以其實我係有 keep 住創作嘅，只不過我冇寫俾我自己啫，係啦。但我就有寫俾人，而且我寫俾人哋嘅歌，我全部都好中意。所以我成日都會加一句：喂，你哋唔使夾硬要㗎，如果真係唔啱咧，你話我知啊。咁樣，即係譬如我想講寫俾 Jeremy 嗰隻歌。其實我第一版寫俾佢嗰個，我有睇佢叱咤樂壇有講啊。喂，等陣先，我會唔會透露太多？我使唔使留翻喺叱咤樂壇講咧？其實，唔講啦，吊住人。唔係好早期，其實我有寫一啲比較好玩嘅妖味少少，但係輕快。即係阿 Jeremy 咪講過，我寫咗一隻貓嘅題材嘅啫，即係嗰啲慵懶感嘅。我覺得其實 Jeremy 都適合。點知原來佢中意我梳婆嗰啲，咁我就再為佢度身訂做啦。咁我寫咗第一隻之後，我心諗死啦！我好中意，我超中意。跟住但係我都心諗，我都要交啦，算啦，我交出去啦。跟住然後我內心就
我想講我喂顯化，我真係顯化，我內心同我自己講嗱，我真係交出去，但我希望 Jeremy 佢未夠中意，未夠中意，希望 Jeremy 未夠中意，未夠中意。點知佢真係喎，佢有嘢想改喎，跟住同埋佢又覺得好似未夠疏婆咁樣啦。咁但係因為我自己就係率先都會希望，即係佢想要疏婆嗰類型啫。但係我會希望都唔好跟足疏婆啲走法啦。咁樣我都要攞一啲元素，但係都要有啲新嘅嘢噶嘛。即係我自己盡可能都唔想重複咁啦。咁所以我先寫咗一隻我自己覺得正我自己中意嘅歌咁。係啊，跟住點知 Jeremy 真係唔算即係最想收貨啦，應該咁樣形容。跟住我即刻就話好啊，咁我即刻寫個第二隻俾你。咁我就同 Jeremy 講，哇！跟住我就心諗話，我交咗㗎，你唔中意咋嗱？依家我係因為 Jeremy 我先寫呢隻歌，但係你唔滿意咁冇計啦。咁我寫過一隻俾你啦。咁跟住我就真係盡量去貼近佢想要嘅疏婆，去做一首屬於佢嘅疏婆俾佢咯。咁下一隻佢就 OK 啦，咁樣。我一定會出，我好中意個歌。如果我之後出咧，我會話俾你知呢隻就係當時 Jeremy 退翻嚟嗰隻，但我自己係好中意嘅，咁樣真係好中意，多謝。係啦，咁就包括即係大家都聽咗啦，牛馬哲學又係，我心諗喂，呢類型我自己 catalog 都冇呢類型喎，都好中意嘅，我都係。原本其實 MC 有諗過叫我寫埋詞嘅，其實我都寫咗少少嘅，我哋有冚過內容要講啲咩嘅，我寫咗少少嘅。咁跟住點知我好記得我係我 send demo 俾 MC 係12月31號嘅時候，我去咗澳門嚟做嗰個倒數嘅 show，send 俾 MC，我哋仲傾咗一陣，即係 MC 佢都中意喎呢個歌，咁跟住就喺度傾啲歌詞方向嗰啲，咁所以我已經即刻寫少少啊咁樣。寫下，跟住就好快1月就接咗保誠保險嗰個針織啦，跟住我一路就擺啦。其實已經有半首俾 MC 即係聽過，佢都中意。其實就等我完成埋後半首就得噶啦嘛。一路拖到我3月，真係我公司都嚟追我啦。請問 MC 首歌幾時有咁啦？即係其實人哋已經 confirm 咗，suppose 我其實完成埋之後嗰啲就 OK 嘅啦嘛。都硬生生拖咗人哋2個月，就係因為我話我分唔到心咯，係啦。咁所以就最終歌詞我冇寫，交咗出去俾人寫。同埋其實我都好中意牛馬哲學嘅，其實我真係好中意。所以我想講，我交俾人哋嘅嘢，我絕對唔會交行貨㗎。我成日都交自己啲心肝寶貝出去啊！所以以正義之名，點解我點解會收翻啫嘛？我 feel 唔到對方好喜愛我啫嘛？喂，你唔好夾硬要，真係唔好夾硬要，你可以俾翻我噶，我完全唔擔心退稿噶，甚至我寫過嘅歌詞，我都可以，就算完整寫好，我都會同對方講，我話喂，你可以唔要噶，因為其實最緊要係有諗法嘅咋，我有呢個諗法，寫咗出嚟，你唔中意，我大可以將呢個諗法套落去另外一個 melody 度噶，我冇蝕到噶。係啊，甚至佢已經幫我起好晒稿。OK，如果我要寫呢個題材，我要寫到呢幾個 point，我已經寫咗噶啦。所以我要套落另外一個 melody，其實係好即係會容易好多咯。所以我每一次交嘢俾人都會同佢哋講，唔好夾硬要，唔好夾硬要咁。唔係喺問我度，係希望我日後會有其他方式去將我嘅仔仔用我嘅形式。唔知係咯，攞翻半個撫養權過嚟養一陣先咁咯。跟住就再講埋頭先講咩講起音樂㗎，我哋諗下先。
定係冇講咁多音樂啊？我叱咤樂壇冇嘢講噶啦。我拍 MV 低血糖，係我想講，我平時好少低血糖噶。我對上一次低血糖已經係拍空無之地啦。跟住我啲同事就話：喂，做乜你次次一 roll 機？我仲要係一 roll 機就低血糖。跟住我揾到個原因，一冷一熱我搞唔掂。即係同埋咧，都係又好，因為咧，當時喺拍空無之地就係話，其實佢未入隧道嘅時候係正正中午有個大太陽，係好曬好曬好熱嘅。點知入到個隧道好寒，直情係凍到要笠羽絨嗰種，好陰啊！因為隧道，跟住我個身體就適應唔到呢個溫差太勁。食緊八仙果，係對唔住，口乾乾。唉，八仙果出埋勁鬼 auntie 咯，呢件事，喂，好鬼長輩啊，係嗒八仙果，好自然地炒粒八仙果出嚟食佢。跟住就今次拍呢個 MV 又係，哇！我想講大家有冇覺得今年個夏天降雨量係勁咗好多？即係嗰個翳焗悶熱嗰個時間，好似長過之前嗰幾年咯，超級唔舒服，真係超唔舒服。我基本上我屋企個冷氣咧係唔可以熄咯，因為好即係你當佢抽濕又好，即係你個人喺屋企噏唔可以噏住啊。同埋後期知道冷氣反而你唔好成日又熄又着咧，會好啲。即係 keep 住你可以即係轉換下，即係今日開A 冷氣，聽日開 B 冷氣咁樣。但係你反而有個 keep 住喺個溫度咧，佢冇一路製一路要嗰個由好焗熱去到製冷嗰一刻，其實嗰一刻佢先係最嘥電噶嘛。係我冇風濕喂。其實風濕係點嚟咯？唔知。其實我個人我幾健康噶，我想講我身體各樣都即係托賴 touch wood，都唔差嘅，係喎。不過都睇下你住邊咯，即係我住啲好，我覺得好潮濕噶我頭，所以我唔開係好辛苦。咁然後就當日拍 MV 就係啦，哇！我哋喺即係清水灣片場咧，又噏又同埋佢其實化妝間已經好舊，好噏好焗咁樣。咁跟住咧入到去拍攝嗰度又好凍喎，我又係突然間個身體負荷，即係適應唔到。我食咗早餐啫喎。係啊，咁所以就知道我唔關食嘢事，我揾到個原因，跟住就即刻低血糖低血糖就拍埋一邊，自己係咁懟啲朱古力啊，嗰啲補充嗰啲糖分嘅嘢咁咯。幾時有合唱歌？好問題，哈，真係快，真係快，係清水灣片場咪科大嗰邊，我係咪咧？清片喺邊咧？唉，你唔好問我，你都係問 Google Map 啦，佢可能會準啲，係啊。然後就53分咯喎，中意食咩零食？真係中意食八仙果，屋企好多，因為我覺得八仙果好正氣啦。首先，但我啲朋友都話佢糖分高，但係我覺得但係真係令我好潤喉咯。同埋中意，都係唔講俾你知。喂，提提你哋啊，唔好成日買咁多嘢送俾我啦。真係啊，即係嗰啲，我真係希望你哋有嘢想送，一係就送你哋 DIY 我嘅嘢咯，即係唔好花錢買一啲破費嘅禮物咯。係啊，因為我都好唔容易地，我今次上一次我記得有人送咗一個好靚嘅，佢話喺 vintage 嘅鋪頭買嘅一個用吊帶牛仔褲改造嘅一個袋啦，我都覺得好有型嘅。咁我就攞咗去東京去孭，都好靚嘅係。咁但係我都會好掙扎咯，我又驚如果我 po 出嚟，唉，你又好似會覺得
work 喎，我可以繼續送喎咁，但係其實我就認真，我就唔想大家破費，但我都真係覺得靚嘅，同埋亦都唔會浪費，即係都會用啦，即係唔同嘅場合都會用啦，但係又唔想俾大家覺得我即係好似就我開嗰啲 figure 咁樣嚟，有時送嗰啲，即係其實係會中意嘅，但係即係我都咁大個，如果我真係中意，我自己會買㗎啦。你哋慳翻呢啲金錢啦，係啊，買你哋自己中意嘅嘢。我收信其實收得好開心㗎，我想講。我嗰日睇信，其實你哋啲信係俾咗好多好多靈感我。好多年紀比較細嘅，讀緊中學嘅，寫嘅內容好多係友情啦、學業啦、家庭關係啦。我知道大家係現實生活中冇一個信任或者安心嘅出口去講。其實我覺得你哋直情係俾咗你哋嘅日記我睇咁樣㗎，我覺得好赤裸嘅。有啲係我睇到個心都會覺得，即係真係有時睇啲信會睇到喊嘅，因為好心痛嘅。其實有一啲係覺得哇，好 drama 喎，呢啲狗血劇情，電視劇都唔夠膽拍，但係就真係會發生喺大家身上。咁所以就我覺得好㗎，所以你哋 keep 住寫俾我啦。一嚟我真係會睇嘅，即係但係當然我未必係會，你今日送我聽日睇都未必嘅。即係嗰日我話會睇咧，我數一數先，因為我有分開到我睇咗嘅擺埋一堆，未睇嘅擺埋一堆。我花咗成晚，我數一數我睇咗幾多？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11、12、13、14、15、16、17、18、19、20、21、22、23、24、25，我花咗成晚，我睇咗25封。我眼見我個袋目測仲有2/3都睇唔晒，同埋都要消化咯。我自己覺得。仲有冇過期禮券？冇喎，好彩啫。喂，真係唔好攝啲呢啲俾我喎。喂，我亦都有時驚我拆唔切啊。係啊，咁就同埋咧有一樣嘢我幾建議嘅，即係如果你中意寫信啊，分享你哋嘅故事啊，想搵一個樹窿啊寫俾我嘅話，其實你哋可以用翻同款嘅信紙或者信封。其實我真係會容易啲，即係譬如咧有一個歌迷佢用同款嘅信紙，可能其實係你一睇就知道係有少少唔同，但係同一個系列，我就會見到佢寫過俾我嘅喎，只不過我閱讀嘅順序錯咗，即係我先睇佢寫俾我嘅第二封，跟住再見到佢寫俾我嘅第一封，咁我就可以追翻之前啲劇情咁樣，跟住就我覺得幾好喎，因為咁樣我會容易啲記得咯。有時真係，其實我諗我加埋收過嘅信真係好多好多，即係我數唔到有幾多啦。所以其實係好難去記得㗎，亦都隨住年紀，我記得故事，我記得內容，可能有一啲你哋親手整嘅一啲，即係屬於我淨係為我設計嘅一啲嘢，我又會記得咁。但係信件啊、文字啊呢啲。同埋我好建議大家揾一啲 point 去提醒我你係邊個，即係譬如之前有一次我行街市，我買紅棗啊，定我買紅豆啊，我唔記得咗我買咩乾貨，一行出嚟稱住嗰袋嘢就撞到個歌迷，姚柱啊，好似之後佢就每一次都自稱佢係姚柱啦，我就會記得啦。我姚柱啊咁樣，我就會記得啦。因為我真係有時真係記唔晒，都希望你哋體諒我嘅腦袋啊，記性啊，係啊。跟住有一個咧，就係一個我好記得，成日都要攞翻出嚟講。有個幼稚園老師，但係佢啲信係好多粗口嘅女仔嚟嘅，真人靚靚女女，之前有講過啦。
令我好深刻，跟住令我覺得原來啲為人師表師打係咁喎。但係佢嗰啲好粗口嘅用字咧，但係其實係嗰啲幽默嘅，即係佢唔係鬧人嗰啲，即係會加少少助詞，令到佢寫嗰句説話好笑啲。即係我閲讀起上嚟，我係笑住咁去睇，即係譬如佢係會加啲粗口，但係其實佢係形容佢班學生好可愛嗰啲咯，咁啊好 Q 啦，跟住就同佢真人個反差勁大啦，係啊，即係同埋佢會有即係會提及話啊，上次同你講嗰班小朋友啊，有一個我未講到，即係譬如佢係即係可能特別佢係教嗰啲有即係唔完全係。唔完全係即係點講咧？可能係會特殊學生係啦，特殊學生，所以其實佢有時會遇到好多難題。特殊學生又更加唔容易啦，我相信。咁我有時就會講翻啊，之前同你講過學生啦，佢今次竟然咁啊，真係激嘟死我啦！即係嗰啲咧，都幾 Q 啊，我覺得。跟住我都有印象，我今次。哇，同埋我想講，有時啲信咧，我有超時咯，好多頁紙嘅，真係好多頁紙嘅，有啲係可以。有一封信咧，我好有印象嘅。我想講，就算係內地嘅歌迷咧，好有心嘅。有一個第一次佢係寫簡體字俾我，跟住佢話會，佢話佢都學緊繁體字嘅，佢話但係其實有啲難。跟住佢第二次，佢都係其中一個用相同信封，所以我可能可以揾得翻。哇！我好記得佢有一句說話咧，喺屋企係有冧咗好勁呢啲，即係嗰啲情話好犀利嘅。我原本係同自己講，哇，呢句我覺得可以 keep 起身，我要有一日寫情歌可以化成歌詞咁啦。我揾到你。咁跟住佢話下一封信已經係全繁體咁寫俾我啦。但我想講佢唔記得咗，其實我都係由簡體轉成識，即係不過其實我以前都識。以前我哋學校坐我隔離位嗰個女仔好中意寫繁體字，因為佢啲字好靚。咁所以其實好早已經係成日接觸噶啦。咁我覺得佢有一句係好勁，應該開緊封信，寫得好好添啊！佢屋企有幾多封信，我都真係數唔到。咦？定係唔係呢封咧？好似係咪差唔多啦？有一個我俾佢冧咗嘅，真係類似係睇緊。喂，唔得，我啲字太多，好難揾翻嗰一句添。你諗下，我其實應該係好深刻噶，但我都可以唔記得咗啊！我個腦袋冇用噶啦，廢噶啦，生鏽噶啦。總之佢大概類似係話我揾唔翻，係類似係話，佢講咗自己嘅一啲同埋我收到好多歌迷嘅信，都好中意分享佢哋遇到嘅難題啦。然後佢哋都多數都係會同自己講，不過佢相信自己會行到過去嘅咁樣。所以跟住佢就會附送一句，佢話雖然我唔知未來會發生咩事，但係我能夠確認嘅係，我未來都係會咁喜歡你，即係之類嗰啲啦。哇！我心諗呢句，所有人同我抄低，有伴侶嘅可以嘗試同伴侶講一講，係嘛？係咪好勁啊？呢句，即係佢講完自己嘅一啲人生嘅困惑之後，跟住咁我接住讀落去就係佢話未來會發生咩事，我唔能夠確認，我能夠確認嘅就係我知道我未來依然係會咁支持你，即係類似係咁啦，係啊。總之係文筆好好，好勁呢一句要，如果有一日你喺我歌詞度見到類似嘅說話，係啊，我係諗唔出啲咁浪漫嘅說話嘅，我都係參考大家翻嚟嘅，但多謝你哋嘅俾我嘅靈感，唔係我唔係唔係即係唔係話聽冇係啊，就類似係咁咯。依家幾點啊？04分咯，喂。
呢款又唔係打咗個冷震嗰啲嚟嘅，我覺得佢呢款係比較屬於真係會睇完，哎喲，即係真係，我覺得係真誠嘅情話嚟嘅，係啦，真誠嘅。咁先咯，好唔好？我哋今日傾咗好耐啦，哇！有一個真係好多頁，我睇下佢呢一封，哇！1、2、3、4、5、6，目測10幾頁 A4 紙，係啊。家中冇啊，睇下有冇咩講。幾時 IG live？ 其實我中意一起聽嘅，因為你唔使見我樣啊嘛，即係我動起隻腳咁樣開 live 都冇人理我啊嘛，我就好自在咯。如果開 IG live 嗰陣啊，我咪話教大家睇音樂節應該係點嘅，嗰個狀態都俾人話我飲醉酒啦。我心諗呢個係聽快歌基本狀態嚟噶 ，OK。飲茶都應該要有噶，希望你哋尊重翻所有嘅節奏音樂唔該。咁要出多一個，冇錯。拍空鏡其實都，冇啦，我覺得咁樣都幾好，即係間唔時一起聽，同埋都分享得好，一起聽我分享得好自在咯，係啊。咩啊？會唔會睇 IGDM？其實依家咧 IG 成日會將一啲 DM 咧放去呢個陌生嘅垃圾桶嗰度，咁我唔係成日會 check，因為我係教咗冇通知嘅我 IG， 即係所以就算我有啲 friend 喺 IG 搵我，我真係可以，我係全日冇打開過，就係冇打開過，跟住去到好夜先至覆人哋，我都覺得我犀利，因為可以透露我最近沉迷緊一啲嘢，之後就會應該有機會，我係自己會好想拍片記錄啦，係啦。咁我就沉迷嗰啲嘢咧，我可以係冇咗時間觀念嘅，真係。同埋我想講咧，自從我喺倫敦翻嚟之後咧，哇！直到我去今次東京之前，我覺得我好似嗰個生理時鐘係完全俾倫敦搞亂咗。如果我唔使做嘢嘅話，我係個身體啊，慣性朝早差唔多7點先至瞓覺，跟住然後我瞓好少就會想起身，即係我唔係嗰啲瞓唔着嗰啲人，我係唔到最攰嗰一刻我都唔去瞓，咁我一笪落床就基本上快速熟睡嗰啲。哇！直至去到今次去完東京，因為真係太攰啦，我東京嗰次係我一朝早7、8點起身，影咗全日嘢，跟住夜晚7點返到屋企，跟住就開始準備，即係沖個涼啊、卸個妝啊，我就準備我凌晨機就要飛東京。飛完東京落到機之後，去到酒店都已經成朝早10點鐘，我晏晝3點就要去到 Summer Sonic，跟住我哇瞓得太少，好攰好攰。跟住嗰晚係超級好瞓啦，然後我俾個東京搞翻好我啲生理時鐘啦，我呢排9點幾10點就起身啊，自然醒嗰隻係啊，跟住我就覺得，雖然其實我又唔係咁在意係咪早睡早起晚睡晚起嗰啲嘢，我覺得最緊要健康就得啦，係啊。咁可能只不過係我身體暫時未見到有啲咩毛病，咁當然啦，我哋依家都宣揚翻啦，早睡早起係好嘅吓，咁實冇死嘅吓，我哋跟翻呢個即係社會嘅一個最推崇嘅健康啊，早睡早起，知道未？係啊，千祈唔好聽我講，千祈唔好跟我嗰套，係啊。係啦，唔主張，唔好跟，係啦。跟住就想講
但係無論我嘅生理時鐘係點都好，我都係瞓好少。我記得之前都有講過，總之我一沉迷一樣嘢，廢寢忘餐真係會。所以，但係嗰個成日都會好興奮咯，都唔知係咪好，太興奮，即係會好想哇，快啲學識啊呢樣嘢，快啲學識啊，跟住就會做好多啲資料搜集啊嗰啲啊，係啊。咩 A 咩 B 啊？講咩？後邊原來今晚係咪飲醉？咩係啊？哦，又玩呢啲啊？又玩呢啲？又玩呢啲即係屈我飲醉酒啊？唉，傾到呢度先，真係唔好再屈我飲醉酒啊！唔係，係因為好無辜啊！你諗下，你哋又會擺上嗰啲咩 Fresh 啊，有啲又擺上小紅書嗰啲，人哋有啲流量咁樣經過路過碌過就會覺得陳係一個好中意飲醉酒嘅人，幾差你諗下。而事實係我根本就時刻保持清醒，我根本就係唔會想，即係除非同朋友一齊，如果唔係，否則我絕對喺屋企，我係唔掂酒精，我係拒絕不清醒嘅，因為唔清醒我係又睇唔到書，又聽唔到 podcast，積唔到嘢，然後即係你根本專注唔到去沉迷我想沉迷嘅嘢。你哋依家係誣衊緊我啊！一個月個等住收律師信啦，再見啦我哋啊，好，唔好再屈我飲醉酒啦，知唔知？我只不過係講嘢比較麻甩咋。只不過係我以前仲有少少偶包，我對住你哋客客氣氣嗰啲咋，我依家照鬧噶啦，我話你知啊！邊個再屈我照鬧啊！告你哋誹謗，係我真係冇罪好啦，同埋都係氹下你哋開心啫，講真，所以我咪話上次唱 K 我真係無辜啊！喂，我開個 live 一嚟啦，又想你哋陪我發癲啦，因為我就話我竟然揾到一個方法，我屋企自己攞個錄音器材，竟然可以唱 K 喎！第一次覺得自己咁識用 Logic，就係教嗰個類似 K 房嘅 reverb 教得咁精準喎。平時錄 demo 嗰啲 Logic 我都冇咁熟手噶，我覺得好熟手啊，咁啊好開心，想有人同我一齊分享啦。咁都俾翻甜頭你哋，就係氹下你哋開心啦。結果你哋出賣我，一個出賣我，真係唔好再話我飲醉酒，知嘛？好啦，傾到呢度先啦，今日啊，求下你多10分鐘。咩啊？多10分鐘你都未分班噶嘛？係嘛？下次啦，好快就會噶啦。我今年下半年應該出歌出得密噶，我哋下次一起聽再傾啦，好冇？或者有一日等我真係又有啲嘢想，同埋我每一次開 IG Live，我真係有嘢想分享，我先會開噶。即係我依家已經係啊，已經又話係啊，又係嗰啲識1萬年先識到。好啦，啊，再見啦，早啲休息啦，記得做埋啲暑期作業啦，啊，開學快樂，拜拜。